整嘛 MVP 之後係極厚雙蛋啦、臘腸啦、炸肉，到最多蟹腳介紹嘅椰子蛋糕。薩瓦迪卡ทุกคนสวัสดีค่ะ 我哋依家咧係身處並非曼谷，而係喺整咪啱啱1個鐘頭前先至靚清邁。係然之後我哋啱啱就喺酒店嗰度整理好自己咧，咁我哋依家就出發咗啦。咁依家我哋就諗住食少少嘢啦，然之後我哋就去我哋 plan 好咗嘅一啲景點。呢間我就喂，可以啊 P 卡2攤卡，得啊，你中意㗎咋？呢個就係荔枝底嘅Americano， 應該係。啱啱個哥仔話唔係好甜，所以就可以一試。好有好有味，好有味，勁 fresh，好似好好味。我覺得係一定唔會服，因為佢係有一個邪惡嘅味道喺度。冇錯，邪惡嘅嘢多數都唔會我服。勁中意食香蕉嘢喎。哦，係啊，我好中意食香蕉嗰啲咁嘅甜點嘢。我懷疑佢開黃腔，但我冇證據。中意食香蕉㗎。我都好中意食香蕉。係好鹹啊嗰個。佢下面一路做一做味喎。朋友咩名話？靠就係ไข่เจียว ข้าวไข่เจียว ใช่ ข้าวไข่เจียว ใช่得唔得 MVP 真係講佢贏咗，佢贏晒啦！我呢個正好食呢個。耶！我哋已經到咗呢個 Elfin Farm and Cafe 啦。我第一次見到大象啊，好 Q 好 Q 啊！做 opening 嘅呢個做 opening，哎呀，我同男人嚟旅行啊，可以做 opening。你勁似啲小情侶嗰啲咯，黐線，勁靚喎！真係好靚呢度。黐線！買完嘢飲啦，跟住佢出面會有個香蕉嘅架，咁入100豬落去，我哋攞一籃香蕉咧，咁就可以去餵嗰個象仔，其實勁多咯，係可以好近咁樣俾大家睇下啲象仔，佢就喺呢度啦。好靚啊！呢度咧係有一個打卡點啦，跟住咧就有個cafe啦，仲有千秋啦，同埋咧千秋行上去咧就已經係象仔嘅位置啦。呢度真係極級推薦大家嚟，因為真係好好打卡，歡樂揾得太好。呢度咧其實佢係收5點，咁我哋係3點半上到嚟，但係都足夠嘅，但係如果大家時間更加多嘅話咧，就可以再早少少嚟啦，跟住就再玩耐啲都得。呢一間 Ginger Farm 係我6年前經過嘅時候已經好想試，咁但係因為嗰陣時一個人嚟啦，咁我就冇入到嚟。今次有歡樂配額，係啊，有人一齊 share 夾錢嘅嚟啦。บางคนก็ทานไม่ได้เผ็ดน้อยอ่ะเราไม่เอาแข็งได้ไหมได้姐姐就推介咗一個燒肉俾我哋，咁咧就話呢個燒肉咧係米芝蓮嘅級數，嗰個燒肉係極厚極級厚。勁脆啊！咪勁脆。突然間我掛住屋企啊！佢真係鮮味好多條魚。做我杯嘢飲，佢係香蕉士多啤梨 yogurt， 好好味。早晨，我哋真係好早今日，依家應該係大約8點鐘左右。我哋咧今日7點10分15分就起咗身啦，因為咧我哋依家前進緊第一個目的地，就係清邁女子監獄，就係我哋嘅歸宿。講笑啫，講笑啫，講笑。假如我一個人係醉，我諗我都入咗去。唔係，我一個人係醉嘅。咁你應該入好多次。係啊，我應該係終身監禁。
我哋上網見到咧，有好多人佢哋係話要排隊。係過嚟攞籌啊，或者之類嗰啲，跟住但係我哋嚟到一個人都冇啦，跟住員工都冇，係咯，定係我哋太早啊？สวัสดีค่ะพี่อยากจะสอบถามว่าตรงนี้เขาเปิด9 โมงเหรอคะก็เลยมาถึง9 โมงได้เลยใช่ไหมคะโอเคขอบคุณค่ะเอาแบรนด์นวดเท้าค่ะพี่2 คนใช่ไหมคะใช่ค่ะ1 ชั่วโมงพอเลยคนละ1 ชั่วโมงใช่ค่ะตอนนี้เลยขอบคุณค่ะ阿姐姐淨係按咗個腳板底咧，我哋已經 feel 到係頂級嘅天花板級數啦，係真係好舒服。佢哋下下到咗個穴位，我覺得係250G係超級抵啊！雖然環境咧一定唔係5星級酒店嘅環境啦，但係我想講佢哋嘅實力係絕對有咯。最犀利佢哋每一個都識中文啦，然之後咧係真係我哋由入門口嘅嗰一刻去到我哋按嘅每一個員工都係同到我哋攞中文嚟溝通。呢度會有小點心添啊！原來好得意啊，只係30G咋。佢椰子味更濃，好好食。咁啊！我真係唔係誇張喎，想要咗鬥係嘛？佢我覺得幾好食嘅喎。你喺曼谷食過係嘛？我都覺得好好味啊！好食過曼谷嘅1萬倍。係啊，超你個超係啊！我哋依家咧就嚟咗一間早餐店啦。其實呢間早餐店咧，我想當年一個人嚟旅行嘅時候已經係嚟過，然之後今次就怕判啊嘛，可以兩個人一齊食啊，好多嘢。快！我哋好似唔需要5分鐘咧，已經到咗。我哋咧就嗌咗呢個越南嘅湯粉啦，係有啲雙打啦、臘腸啦、炸肉啊咁嘅傳統早餐，都係大家嚟到呢一間鋪頭平時嗌。點解啊？好打卡。我自己隻豬骨蛋。美極同埋胡椒粉。哇！個包好好食啊！係啊，我覺得要紅咯包。係啊。個麵真係好好味喎，加咗美極同埋加咗胡椒粉。最中意個麵，我哋依家咧就嚟咗一間 cafe 啦，再一次係呢個靚仔揾嘅呢間 cafe。哇！呢個係雪糕嚟㗎？係啊，雪糕嚟㗎。我係 cream 啊！超正喎！我哋快試過呢個，好味好味啊！好綿密啊！呢個係嘛？我哋已經到咗周日市集啦，我終於可以揾翻想當年一個人自己夜媽媽嚟行嘅嗰個感覺。我嗰陣時咧係自己一個嚟行，但我依家咧係同一齊呢度買杯沙冰先係30G，黐線！然之後咧，歡樂已經睇中咗個串燒啦。佢即刻燒㗎 ！Oh my god！ พี่คะขอขนมจีบ1 ชุดขอบคุณค่ะ好誇張喎呢個！啲話咁快咧，我哋已經嚟到呢一間好出名嘅咖喱雞腿麵啊！嚟到清邁谷一定當見烤菜，然之後我哋嚟嘅呢一間呢係有米芝蓮嘅，同埋呢點解我哋會揀呢一間烤菜麵饅呢？係因為聽聞據說好似有人話呢，輕輕的一個吻。係啦，就係鄧麗君小姐呢，佢都係成日嚟呢間鋪頭，咁所以我哋呢就即刻。梗係就只可以啦，淡女小食啊，都嗌春卷，就咁啦。而家先知原來佢哋嘅泰茶係隔離買係嘛 Terwattery， 我希望冇讀錯呢間鋪頭嘅名。呢間咧喺曼谷都有㗎，佢嘅甜品好出名，最出名就係佢嘅菠蘿沙冰。係我依家先見嚟到，唔好意思啊，我依家先知。好飲啊個泰茶！牛肉嘅溝菜係啦，我記得係 highly recommended 嘅呢一個牛肉溝菜，咁佢嘅份量唔係話好多，應該係1人嘅份量嚟嘅。跟住咧，嗰度嗰個就係
超大碗嘅溝餸，咁佢係好雜咁好多嘢咧，魷魚啊、蝦、泰北腸啊，跟住有雞腿啊，同埋有叉燒卷。哇！佢個汁好似好好味啊！係啊，佢個汁好似好多花生南水。煎啦，見啦，來來，拜。個湯好好味啊！係咪勁啊？佢係濃得嚟，但係唔係極鹹嗰啲咯。即刻！我想對佢唱。你問我愛你有多深？พี่คะร้านเปิดมากี่ปีแล้วคะเปิดมา14เหรอคะ14年點解14年嘅？去食牛。唔使有啊！你食多啲，你下個月走啦！去到嗰邊冇得食㗎啦！你食多條洋葱啦，都唔同味㗎。非洲冇牛食㗎，得牛睇㗎咋。咁我哋非洲有冇牛食啊？應該有啩。係有㗎，係嘛？OK。咁我哋繼續享受呢個天倫之樂啊！第3站就係 South Coffee 呢間咧係我指定一定要嚟嘅，因為咧我見到有泰國人介紹佢其中一間嚟到青蛙一定要嚟嘅咖啡店啦，係 Top 5。點解咧？因為佢有個係 Orange Latte， 啲泰國人話 must try。咁攰卡，我同你感覺真係好嗱 Citrus Boy。我覺得咧，啲觀眾唔會覺得我哋乜都話好食好飲，但係我哋咁啱今次呢個旅程真係每次都係好食同埋好飲。我哋冇嘢係冇復過咯，冇復過，即係冇復過，所以大家絕對可以跟我哋呢個 menu。極之推介嘅椰子蛋糕，哇！佢有好多，佢仲有banoffee 都好似好食。提子 cheese 批青提 cheese 批啦，然之後咧就係最多泰國人介紹嘅椰子蛋糕、椰子 cheese 批啦。佢中間應該都係有椰肉啦。得唔得？泰國人推介嘅值唔值得嚟？佢好 fresh 嘅椰子味，但係對於我嚟講咧，佢又偏甜少少。偏甜啊，OK。佢配啤咯，或者配茶咯。你明唔明？好香咯，不過佢真係好香椰子味啊！但係咧，對我嚟講還好唔係好甜嘅。我本身一個唔太食 cream 嘅人啦，但佢呢個 cream 好好食。等我試下呢個先。但我想講咧，你中意呢個多啲啊？呢兩個我俾相同嘅分數喎，因為咧我本身自己好中意食 cheesecake，佢唔甜啊。係啊！佢呢個冇椰子嗰咁甜，但係佢就冇椰子咁香咯。你會覺得佢有啲似車達芝士餅嗰個味？有啊！所以我呢個都幾高分喎，呢個係咩喎？ Bolognese beef。哦，呢個係 beef 喎。咁你想要 carbonara 定係要 beef？แล้วเอาเป็น Bolognese ค่ะพี่ใช่ค่ะ嘢食就已經嚟咗，呢個有個牛肉嘅意粉，然之後咧有個好大嘅 burger， 係啊，我又食 burger 啦，我琴晚先嗌咗個 burger 嚟做宵夜啦，然之後我今日再食，我真係好想食 burger， 好中意食包，但可惜你唔中意鬼佬。但係咧，即係佢好食嘅。但係你問我，佢有冇去到4.7分咧？我覺得有4咯。我覺得有4，但係佢去到4.7咯。你覺得咧？咁你咪有 burger 先？有 burger。咁你喺你心中有冇4.7喺度？咁我佢滿分係5，咁我會有4。同一樣啊！食維持4分，食 juicy。個 burger 有驚喜喎。其實咧，真係有驚喜喎。佢好明顯係類似雞胸咁樣腳下，但係都炸得好 juicy 咯。唔乾，一啲都唔乾。呢間值得嚟。
如果想食西餐嘅話，咁你用加分啊？同埋都係400同埋佢唔貴啊！嗰樣嘢好似大概百幾蚊。依家係第2日同歡樂相處，我依家講嘅所有嘢佢都係唔知嘅，佢睇呢條片呢，佢先會知道我對佢嘅感受。我都好感恩佢陪我嚟清邁，因為呢，其實我喺2019年嚟完之後已經冇接觸過清邁，一直都好想再嚟。今次呢，好多謝佢可以同我一齊嚟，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行喺呢個城市。我哋都係嗰啲好隨心，行到邊不如食呢間啦，不如食嗰間啦。我勁中意啲 style，因為我都係嗰啲好超失敗咁就 OK 嘅人，除非嗰間鋪頭我真係好想去，但係基本上都好少。我成日都係咯，行到邊就玩到邊咁樣。咁所以我好中意呢個旅行模式啊！多謝你啊，歡樂。